第四組候選組別係民主倡澳門，佢哋話會繼續爭取本澳民主政制能夠早日實施一人一票普選。陳麗正報導。兩屆立法會選舉嘅票王組合今年首次分組出選，期望爭取更多議席。吳國昌擔起民主倡澳門大旗，繼續爭取本澳早日實施一人一票普選。自8·9民運之後，佢從安穩嘅銀行經理變身政壇人士。回顧近20年嘅參政生涯，佢話面對住龐大既得利益者，喐啲就得罪人，但睇到議會文化有改變，認為澳門依然有希望。我哋會覺得係一個好有機會咧，係譬如5年之後一人一票假普選一個特首出嚟，跟住再10年之後2019真正開放提名能夠普選特首，係有機會嘅。過去政制上面雖然原地踏步，但係咧喺政治嘅文化上面係有改變。我參政之前基本上1年好少人做議程前發言，但係而家10幾個議員每一次做議程前發言。而做老師嘅第2候選人陳偉智，上屆未能當選，佢期望將市民嘅聲音帶入議會，為下一代謀幸福。監督政府嘅施政，將市民嘅聲音同埋意見咧帶入立法會，使特區政府切切實實咁樣成為一個以民為本嘅政府，亦都會為建設公民社會而努力，透過提升本澳嘅選舉文化，推動行政長官、立法會雙普選嘅早日實施。至於民生工作方面，主要係會為本澳嘅市民爭取安居樂業，使澳門每一位市民同埋我哋嘅下一代有一個健康快樂嘅生活環境。佢哋話參選嘅必殺技一直冇變，係反貪腐、爭民主、保民生。又認為今屆選舉百花齊放，但就堅信簡樸務實唔花巧，依然可以得到市民支持。澳門電視台記者陳麗靜報道。